呢一集嘅上門睇風水，我哋嚟到馬鞍山嘅屋苑裏邊啊，蔡生屋企度探訪下佢。請嚟嘅咧就係李英財師傅。哎呀，你好，你好。李師傅，多謝你。唔好客氣。嗱，我一入到嚟呢間屋咧，你覺得呢間屋咧係一個門口呢一個位置咧，係咪一個好嘅開位咧？個位係好嘅，驛馬位。不過咧，佢啱啱喺個廚房裏邊咧，搶氣搶得太犀利。有冇補救方法咧，師傅？有，一係整翻隻門，一係咧就呢度整個半簾，就唔好俾佢搶氣咧，搶得咁犀利。搶氣唔好嘅原因咧，就因為個健康唔好。個灶係主要講健康嘅。哦，咁而家呢個位咧係一個好嘅位置啊！咁你話佢係有咩叫驛馬？咁呢啲係點樣去？驛馬就係講走動嘅。係。咁如果屋主本身佢做嘅工作係貿易嗰啲咧，就利佢好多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佢本身做嗰啲係文職嘅話，佢咪蝕底咯。咁啊，蔡生咧？蔡生佢咪蝕底。哦，好嘅，我行去裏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嗱，我哋一齊睇下啦。但係呢一度望出去咧，個景觀非常之開揚啊！我哋點樣去評價佢咧？佢開揚不但止，佢仲係院中有山，山中有水，水外又有山，咪造成咗好似一個咧聚水盤咁樣。嗱，我就唔識嘢嘅，咁但係我成日聽你啲行家講咧，我哋風水要睇遠近嘅，唔係話就係遠咧，你近嗰度咧後面有啲石屎喺度嘅，有公園有平台，咁呢啲咁對住個人。你又講得啱，係睇遠近啊。不過咧，如果高嘅樓咧就睇遠嘅，矮嘅樓咧就睇近嘅。哦，咁而家呢度咧，我哋係高。所以我哋變咗近嗰啲影響唔到我哋，反而遠嗰啲咧對我哋有利嘅話咧，就變咗係幫到我哋。但係佢有樣嘢唔好，就係呢個位咧，今年咧啱啱係五黃到，所以呢度要放5個銅錢擺喺度咧，防一防佢，制一制佢。如果唔係就好鬼辛苦嘅。咁即係賺唔賺到錢咧？屋主佢哋？嗱，呢個位係賺到錢，但係唔係代表揾錢。咁樣啊？揾錢咧就係睇財位。淨錢只不過係出邊個外聯頭好啫。咁而家呢間屋嘅財位喺邊度咧？呢個財位好得意喎，佢同文昌會合嘅喎。我哋睇下佢啦。好啊。有咩特別嘅地方咧？佢啱啱就係呢個位。係。呢個位咧，我哋講有文昌兼係佢財，所以咧，你如果擺得好嘅話咧，發狀元都得㗎啦。我真係未聽過財位又係佢文昌位。係啊。咁有冇瑕疵咧？呢個位有瑕疵就係因為佢眼燈太大。係。嗱，我哋可以如果接住去睇咧，就喺上面佢嗰度有4眼燈。係。咁如果我哋可以配套嘅話，呢度咧就放一個細燈，14會文昌。咁呢個就第一。第二咧就呢度放一個文昌塔，咁變咗令啲細路仔喺度讀書咧，佢就會專心啲，更加會投入。咁犀利啊！佢哋唔好話狀元啊，再上一級都得啊！咁緊要，師傅，我見到阿蔡生呢個屋企好得意，喺個廳裏邊咧擺一張床喺度，佢話方便咧俾小朋友喺度玩啊、瞓下覺啊咁樣。咁樣嘅設計好唔好咧？喺風水學上嚟講？唔好，唔好嘅原因咧，因為床咧就要放房嘅，係個廳係流動嘅，咁再啱佢仲衝住個門口，有咩唔好咧？衝住個門口會，咁因為受嗰個氣咪受得重咯，咁變咗個細路仔咧，如果佢體質強嘅，佢就好百厭；佢體質弱咧，佢就會多病。咁而家應該點做咧？一個字搬。哦，咁入房啦。房間呢度會唔會覺得有少少逼仄咧？房間就唔算太逼仄，而且唔止唔逼仄。呢個係第二個財，好多時人個誤會咧就以為間屋得一個財位，其實唔係嘅，有流年財，又有咧白運財。咁頭先喺出邊你話嗰個頭先嗰個咧就叫白運財，所以佢白運再換埋佢文昌咧，所以又可以發狀元。但係呢個就流年財。哦，咁樣啊？咁有咩好處咧？個好處好正常啦。如果流年財嘅話，你瞓正個財位更加最好啦。邊個瞓？最好男人瞓，因為男人係生產。咁如果佢係主力嘅話咧，咁係最好。咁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佢有好有唔好喎。佢唔好就啱啱嗰邊咧，佢人動土喎。咁變咗今年佢錢係揾到，但係揾得好辛苦喎。咁我哋如果可以將佢咧加強佢嘅話咧，有2個做法。第一，揾嘢遮咗佢，遮咗個簾，係啦，個窗係，起碼遮半年啦。講明流年財。第二咧，呢度放一個元寶，就將個財放大佢。個元寶係要咩㗎？要金嘅，因為金嘅，細細個咁樣擺喺呢個位。咁啊，男戶主就瞓喺呢度。嗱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哦，咁又望下啲相咧，咁樣擺設咧有咩唔好或者有咩好咧？嗱，如果我哋真係要放相咧，我哋就對焦。係。啊，因為啲相咧，我哋叫做結婚相啊、開心相，又唔好咧一個出一個入。咁變咗叫一個出一個入啊？咁你咪唔對正咪係咯？嗱，你見佢一個一個啱啱唔對正咯，咁好似左右門神，你一係擺正，一係就唔好擺，係一係就唔好擺，一係就擺正。
唔該晒李英財師傅，蔡生屋企只係俾大家參考，風水命理唔係咩精密科學，命運始終掌握喺自己手裏邊。如果各位觀眾想參加我哋上門睇風水嘅話，只要填妥 TVB 周刊嘅表格，連同3R 近照同埋話有家私嘅家居平面圖，寄翻嚟九龍中央郵政信箱70100號，都市閒情節目主持人收，記得注明上門睇風水。下集再見。